大家好，我是 Alan。 咁咧，呢條片咧，我係特別想答一位網友嘅問題，係關於一間公司叫做 GitLab 嘅。咁其實呢個問題咧就唔係淨係問我嘅，咁就佢亦都有問 CL 財經，咁同埋我啦。咁就關於呢間公司嘅一啲嘅睇法啦。咁因為呢間公司其實我冇記錯，應該14號嗰日上市。咁佢上市嗰日咧，應該大概睇翻佢個圖啦，大概應該係好似$100左右嘅。上市嗰日14號，咁而家上星期五收市啦，今日係星期一，咁上星期五嘅時候咧，應該佢係收市應該$120到，咁應該有20%到嘅收入嘅。咁根據呢位網友嘅 team 啊，呢位網友講咧，就其實佢呢一隻股票咧，就係一位佢做 IT 嘅朋友咧，就向佢介紹嘅，咁佢就有買 IPO 嘅人。咁關於股票嗰部分咧，其實私牛財經應該上星期六嘅私牛財經已經答得好清楚，已經分析得好好。咁我就唔特別喺股票嗰個角度去睇，或者即係以一個炒賣角度，我就唔特別去講啦。因為其實私牛財經已經答得好清楚。咁我就純粹以一個IT 人啦，一個技術嘅角度啦，去睇呢一間公司啦。咁其實阿 Tim 咧，佢問阿文啦，因為我的而且確係GitLab 嘅用家都用咗好多年，咁我就講下呢間公司啦。咁但其實大家可能未必聽過 GitLab 呢間公司，但大家好大機會咧係會聽過一間公司，差唔多名嘅叫做 GitHub。咁兩間公司嚟，其實一間叫 GitHub， 一間叫 GitLab。GitHub 咧其實就係幾年前應該係 Microsoft 買咗嘅，咁樣再講講呢部分。嗱，咁 GitLab、GitHub 呢兩間公司，咁其實佢哋大家做嘅嘢都幾類似嘅，唔係完全一樣，有一即係都有啲分別。咁但係大致上佢哋做嘅都係幾相同。嗱，咁留意佢呢兩間公司都係頭三個英文字母都係一樣嘅，叫 Git。咁其實呢兩間公司其實佢哋做嗰樣嘢咧，其實都可以話係源自 Git 呢樣嘢嘅。咁究竟 Git 係乜嘢嚟咧？嗱 ，Git 咧其實就係一個軟件嚟嘅。咁大家可能未必聽過啦。咁嗱，這個佢嘅官方網站，咁你都睇到啦。其實 Git 係做乜嘢咧 ？Git 就其實一個做一啲 version control 嘅一啲嘢。咁咩嚟咧？我打個比喻啦，譬如大師嘅炒股密碼都出咗十幾年啦。咁其實十幾年裏面都有啲嘅改版啦，有啲更新啦，或者可能即係譬如有一啲新嘅資料、新嘅新聞，咁可能係會喺唔同嘅改版會加落去啦，或者可能有啲嘅錯誤啊，咁會更正啦，資料上嘅錯誤會更正啦。咁每個更正就一出個新書啦。如果大師本炒股密碼嚟講就會咁樣。咁但係其實喺做 software 嚟講咧，都有一個類似咁嘅狀況，而且呢樣嘢都幾緊要添。咩意思咧？譬如我用 Windows 啦，咁大家都知道 Windows 成日都有更新嘅，或者我哋用 Android 手機或者 iPhone 手機咁樣，經常性會有啲嘅更新，你要 upgrade 啦咁樣。咁其實 software 嘅 upgrade 其實背後都會涉及到一啲嘅source code 嘅改變嚇。咁喺 software 嚟講咧，我哋每做一樣改變，每一個 change 其實都係一樣非常之重要嚟嘅嘢嚟，因為尤其是今時今日嘅IT 或者今時今日嘅 software， 通常都每一個人寫，可能一 team 人去寫。咁如果舉例，譬如原來你個 team 有五個人先算啦，好少有五個人。咁你每個人負責唔同嘅部分，然後每個人又會去改動一啲嘅source code 嘅時候，咁其實邊個改啲乜嘢，對嗰個 software 有咩影響？其實嗰個 changes 咧係非常重要嘅。咁 Git 係做乜嘢咧 ？Git 咧其實就係將每一個 software 每一個 change 都做一個 snapshot。譬如舉例，我原來加咗段曲喎，咁呢段曲係我原來 Alan 加嘅喎，咁個 Git 個 software 咧就會好清楚，原來 Alan 呢個佢就幾時幾年幾日就加段曲，咁就會好清楚會睇到。咁 Git 呢樣嘢咧，其實本身咧，你喺呢個網站都知，其實係一個開源軟件，一個免費軟件嚟嘅。嗱，咁呢個可以講下啦。其實 Git 咧呢個軟件係邊個發明嘅咧？嗱，首先就一定唔係 GitHub 同 GitLab 發明嘅。咁 Git 呢個軟件咧，其實就係一位叫做 Linux Torvalds 一個咁嘅人咧去發明嘅。咁有啲人讀 Linux 啦，咁其實應該佢正確係個名佢自己講啦，就係叫做 Linux Torvalds 啊，叫 Linux。咁呢個名大家應該都好熟啦，因為 Linux 大家一定聽過啦，就係一個一個操作系統啦。咁大家通常可能會用 Windows 啦，或者 macOS 啦。咁 Linux 咧就係另一個操作系統，一個 OS。咁 Linux Torvalds 其實就係
發明 Linux 呢個操作系統嗰個人。咁佢應該唔係話好有錢啦，即都唔係窮嘅，因為佢好似話估計佢嘅身家大概係億幾美金度啦。因為其實佢主要嘅收入咧就係每年咧佢喺 Linux Foundation 嗰度咧就有一份糧嘅，咁大概每年1,000,000美金咁樣。咁但係當然相對好多嘅科網巨頭，甚至你相對呢個 GitLab 嘅創辦人，咁佢唔算好有錢，因為 GitLab 上嗰時嗰班創辦人一定比佢好有錢好多啦。咁其實咁講啦，而家我唔敢話大部分啦，其實好多嘅網站咧都係 based on Linux 嘅，即係喺用 Linux 呢個 OS 而唔係用 Windows 嘅。包括亞洲電視。咁其實點解呢？因為第一 Linux 就係一個唔使錢啦、免費啦，亦都係一個開源嘅軟件。咁佢嗰個因為佢開源啦，咁變咗佢嗰個嘅 security 會比較好少少嘅，因為有咩漏洞，全世界都會好多人去參與去改，即係會比較上係透明一啲。咁同埋佢係相對 Windows 咧會比較穩定啲。Windows 你唔知點解咧，你行下行下咧，嗰啲 registry 會越搞越部電腦越慢，就算你部機幾快咧都追唔上。咁啊 Linux 咧，即係譬如舉例亞洲電視嗰、那個嗰、那個網站先算啦，咁啊有即係有幾個 server 啦，即係幾個 instance 喺個 cloud 嗰度。咁其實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哋咁耐以嚟都接近未搬過機嘅。即係你 Windows 你玩可能玩一兩個月或者幾個禮拜咁，你可能都要 reboot 啦。咁但係Linux 咧，基本上唔使 boot 機。咁嗰個穩定性比較高。嗱，咁我講太遠啦。咁其實點解有 Git 呢一個 software？ 咁其實原理咧就係、是、原因咧就係因為呢個 Linux Torvalds 啦。咁當其時咧，其實佢即係雖然佢創辦呢一個 software 啦，咁但係其實 Linux 都係一個 open source 嘅一個軟件。咁其實全世界都好多 developer 啦，去參與呢個軟件嘅，譬如每一樣嘅更新啦，或者改進啦。咁我頭先講過，如果好多人去參與一個軟件嘅開發嘅時候咧，其實個 versioning 係非常緊要嘅。咁當其時 Linux 咧，其實就用一個叫做 Bitkeeper 嘅一個軟件，就去做呢個 version control。咁但係後屘就發生件事咧，就係 Bitkeeper 呢樣嘢原本係免費嘅。咁唔知點解咧，有一日啦，唔知2000幾年咁樣啦，就突然間呢個免費咧就收咗啦，即係要俾錢。咁啊 ，Linux 就覺得喂，頂我唔想俾錢佢喎，咁啊就嘗試揾一個代替品啦。咁揾極都揾唔到，咁啊喺又似不如自己寫啦。咁結果咧，佢就寫咗 Git 呢一個 software 出嚟，就去用嚟咧去做呢個 Linux 呢個軟件嘅開發嘅 version control。咁其實個 story 係咁樣，咁。呢、這個軟件寫得好好啦，當然係咁啊。其實我未用 GitLab 之前，我都係用 Git 嘅。咁但係Git 有一個問題咧，就係、是、其實如果你唔係 IT 人咧，你去用嗰個 Git 咧去 install 啊，或者去聆聽佢，其實都幾麻煩嘅一樣嘢嚟嘅。咁 That's why 點解會 come up 咗 GitHub 同埋 GitLab 出嚟？因為其實佢哋除咗話係做一啲 version control 之外，其實佢仲有一樣嘢就係佢會做一啲嘅。user interface 啦，一啲嘅界面啦，咁俾人去即係容易啲去用啦。咁 Git 比較上係難用啲嘅，如果使用上嗱，咁我可以俾大家睇下一啲畫面咧，就係、是、關於 GitLab 嘅，因為我先講我用 GitLab 啦嚇，我本身用 GitLab。咁譬如我而家做緊嗰啲 project 咧，都係擺喺 GitLab 上邊。咁譬如包括亞洲電視啦，有一啲我做一啲 AI 同足球博彩有關嘅 project 啦，都係擺喺GitLab 上面。咁佢嗰個好處咧，就係、是、其實我舉個例子咧，頭先我講過就話，逢係呢啲咁樣嘅software 啦，咁包括我哋亞洲電視個網站都係其實一個 software， 後邊一套 software 嚟嘅。咁其實我每做一個 changes， 或者我有同事去做一個 changes 咧，其實喺 Git 上面咧，或者 GitLab 上面咧，都會睇到嘅。咁我譬如舉個例子，一個好簡單例子，我唔睇啲曲啦，我睇大家知道咧，我哋有個節目咧叫。亞洲電視網站有節目叫《隨意門》啦，係楊宇主持。咁但係呢個節目咧係其實喺上個禮拜左右係改咗名嘅，咁就改咗叫《楊宇觀天下》。咁我哋那個 logo 就改咗啦。咁你見到其實我就算改一個 logo 咧，只要佢係喺嗰個 project 嗰個 repository 裏邊咧，咁其實我改咩都會睇到。咁其實我原來改咗嗰個 logo， 原《隨意門》變咗係《楊宇觀天下》，咁就喺幾年幾月幾日都會改到啦，同埋。個 file 原本係咁樣，個 size 幾多，咁都好清楚嘅，喺呢個上面會睇到。咁譬如一啲 coding 啦，舉例啦，譬如
呢、這個我唔記得咗係乜嘢啦，好似係做啲錄音，做一啲 sound recording 嘅嘢。咁我就當其時，譬如我改咗啲乜嘢，譬如紅色咁樣代表，即係我 delete 咗呢段曲，就加咗新呢段曲落去。咁就會睇到每一個 changes 就好清楚嘅喺 GitLab 上面。咁其實 GitHub 都係類似。咁翻翻嚟啦，咁啊講下 GitLab 同埋 GitHub 呢兩間公司啦。因為GitLab 就上市啦。咁如果你想投資 GitLab 嘅話咧，咁都要可能都要知道佢嘅對手啊，嗰、那個巴菲特講啦，佢話佢成日都會睇百事嘅年報，因為佢買咗 Coca-Cola。咁通常佢要分析一間公司咧，通常都要睇下佢嘅對手噶嘛，先知道你自己買嗰間公司做成點樣。咁 similarly GitHub 係 GitLab 嘅對手。咁講一講佢呢兩間公司嘅一啲特別之處啦，或者咩分別啦咁樣。咁首先咧，第一樣要好重要要知道嘅就係 GitHub 咧，其實係 Microsoft 買咗嘅，喺2019年嘅時候咧就買咗$75 億。咁其實GitHub 咧就係以，因為其實佢係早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早，佢係2008年嗰時去開始嘅。GitLab 就遲咗幾年嘅嘛。咁所以其實GitHub 嗰個嘅那個知名度係高好多嘅。咁我可以講下 GitHub 先啦。嗱 ，GitHub 咧其實咧，佢而家暫時嚟講咧就有超過2700萬個 developers。即係嗰啲開發人員大概有2700，可能你登記嘅 account 或者佢參與嘅 developers 啦，就有2700萬。咁同埋係有超過8000萬個 projects 喺 GitHub 上面。咁我舉個例子啦，譬如如果我哋成日聽一啲嘅 blockchain 或者加密貨幣，譬如舉例 Bitcoin 或者 Ethereum 啦，你一定喺 GitHub 上面揾到呢啲 project 嘅。咁同埋而家近年好興嗰啲嘅 AI 嗰啲 projects 咧，如果佢通常因為譬如 AI 咁樣啦，佢涉及到好多嘅好多其實嗰啲嘅有關嘅 programs 都會擺 GitHub 上面。咁又譬如舉個例子啦，點解 GitHub 咁重要咧？就係譬如如果你做 IT 啦，尤其是寫曲啦嚇，咁如果你要去揾一份工，可能係同寫曲有關嘅。咁如果間公司比較大啲嘅話咧，咁通常佢都會問你一個問題，就係你喺 GitHub 上面有冇 contribution， 有冇喺 GitHub 上面做過啲乜嘢 projects？ 咁即係話你喺 GitHub 上面寫過嘅嘢咧，基本上你可以擺喺你個履歷裏面嘅。如果你做 IT 嘅話，咁呢樣嘢都幾重要，尤其是喺而家做 AI 或者做 blockchain 嘅工啦嚇。咁GitHub 咧，首先第一樣知道就係 GitHub 咧嗰、那個community 個 size 係大過 GitLab 好多嘅，呢個第一點。咁同埋因為 GitHub 咧係 Microsoft 買咗啦，咁其實 Microsoft 買呢樣嘢都，我相信佢都唔係即係買 GitHub 啦，講緊佢唔係為咗賺錢嘅，因為我相信雖然佢都有即係啲收費嘅服務啦，即係有啲如果你用某啲 service 都要俾錢，咁但係其實我諗佢唔係為咗賺錢嘅，因為其實你諗下，如果全世界咁多嘅 project 係擺喺 GitHub 上面，而嗰啲 project 係講緊一啲嘅 source code、一啲嘅源代碼、一些程式源代碼，包括全世界你講得出嘅加密貨幣一啲重要嘅項目都係擺 GitHub 嘅時候咧，咁其實我估計佢可能係想，即係未來咧，佢想用一啲人工智能咧，或者一啲嘅一啲嘅機器學習嘅技術咧，去分析一啲 source code， 然後去可能即係有呢、這個我有呢個 speculation 咧，佢可能係想做一啲嘅即係自動化寫曲嘅一啲咁嘅嘢。咁當然呢個好難嘅嘢，但係我覺得係有呢個咁方向。咁呢個係 Microsoft 嘅野心啦。嗱，咁呢個 GitHub， 咁講翻 GitLab 啦。咁其實 GitLab 咧就係、是佢係後發嘅呢間公司，咁應該遲 GitHub 係3年，2011年咁樣嘅。咁但係佢都好犀利啦，因為其實首先佢係冇一啲嘅大嘅投資者喺後邊去入股嘅。我所知應該冇啦，可能有啲 VCs 啦。咁佢都係自己一路做上，然後做到上市啦，好 typical 嘅一啲 startup， 即係直谷嘅 startup 嘅嗰個路啦。咁佢而家嚟講咧，譬如 Sony 啦、IBM 啦、阿里巴巴啦、美國太空總署咁，甚至 SpaceX 咧，都是他的客人的嚇，他所講。咁就而家應該是有超過10萬個 organizations 喺全世界咧係用緊 GitLab 嘅。咁我頭先講過啦，我是主要用GitLab 嘅。咁頭先我俾你睇過，其實一啲我係亞洲電視一啲嘅網站或者我自己做嘅 project 都係擺 GitLab 上邊啦。咁點解用 GitLab 唔用 GitHub 咧？咁其實一個好簡單、好重要原因嘅，
就因為咧，當其時我用 GitLab 嘅時候咧 ，GitLab 係唔使錢嘅。唔使錢係咩意思咧？嗱，咁呢個可以講下啦。其實喺 GitHub 上面嘅 project 或者 GitLab 上面 project 咧，其實好多咧都係一啲開源或者係所謂俾所有全世界人都睇到 source code 嘅一啲嘅 project， 我哋叫 open source 啦。咁啊，同人講 open source 一定就要睇到佢嘅源代碼係點樣又改啦，一路每個 version 係點樣好清楚。咁但係譬如我舉例，譬如亞洲電視或者我做嗰啲項目咁樣，都涉及嗰啲商業項目啊嘛，即係商業嘅項目啦。咁其實我就唔可能將所有嘅 source 咧擺曬喺即係俾全世界人睇到嘅，因為都有輸入到商業機密嘅嘢噶嘛。咁所以咧我就會用佢嘅 service 咧，就用一啲 private 嘅 repository， 即係一啲將個 project 咧係唔係完全公開，係 private 嘅，即係簡嚟講你出面睇唔到嘅，但係我啲 developers 就會睇到啦。咁當其時咧，點解用 GitLab 咧？好簡單的原因就係因為 GitHub 咧，如果你個 project 係想是 private 的話咧，就要俾錢嘅。而 GitLab 當其時唔使俾錢。咁咁呢個非常聰明，因為頭先我講過 GitLab 其實係一個後發，即係後期遲過 GitHub 嘅。咁其實如果佢想攞 market share 嘅話咧，咁如果佢即係提供啲 service 係唔使俾錢嘅話，咁其實佢會攞到好多 share， 咁包括我啦嚇，即係起碼攞我呢個客先啦。咁但係當然呢樣嘢後期都係GitHub 因為被 Microsoft 買了之後咧，咁其實佢 private 嗰部分咧都唔收錢嘅。咁因為 Microsoft 唔缺錢啦，咁但係所以其實而家嚟講咧 ，GitHub 都有免費嗰部分，即係如果講 private 嘅project。咁但係我都懶得去轉，因為我用開我費事喐啦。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 GitLab 咧，其實喺某啲功能上咧係做得比 GitHub 係更加好嘅。咁有幾點啦，其實可以大家講啊。咁其實其一樣嘢，我哋成日講一個 terms 叫 CI 或者 CD 啦。即係講一啲 integration 同埋一啲嘅 deployment， 全名叫 continuous integration 同埋 continuous deployment。即係話我寫咗啲曲啦，我點樣將佢 deploy 去我哋真實嗰個 server 上面嗰個 production environment 咧？咁其實呢啲咁嘅 tools， 咁其實喺 GitLab 係做得好啲嘅。咁同埋喺一啲 audit 啦方面 ，audit management 方面咧，佢係會做得好啲。GitLab 方面呢方面係做得好 GitHub 好多。咁最重要一樣嘢，其實 GitLab 係比GitHub 係優勝嘅一樣嘢啦。我唔知有冇叫優勝咧，就係 GitLab 係 open source 嘅，係開源嘅。即係話 GitLab 呢個嘢係點樣寫出嚟，係完全係公開同埋透明嘅。咁 GitLab 係 open source， GitHub 唔係，因為 GitHub 係 Microsoft 噶嘛。咁對於開發人員嚟講，或者 IT 人嚟講，因為 Microsoft 都即係個墮都唔係咁好咁多年以嚟啦。咁其實即係我都唔係好放心去用 Microsoft 嘅，老老實實嚇。咁但係 GitLab 就係 open source 嘅，咁比較上佢又唔係 back by 任何一間大嘅財團，唔係 back by Facebook， 唔係 back by Amazon 咁樣。我即係作為 IT 人會比較放心一啲啦。咁呢個係我即係比較上偏好 GitLab 嘅原因。咁同埋事實上 GitLab 嗰、那個功能是好過 GitHub 的，這個就是一個我今天想所講的重點。其實答多個問題，其實你可能會問一個問題，究竟我有沒有買 GitLab 呢？其實我是沒有買的。沒有買的原因呢，不是因為我不看好或者有什麼其他 negative 的原因，不是原因真的很簡單，其實因為我上個禮拜上幾個禮拜都很忙，我其實都不知道它原來上市咁所以我就冇買到嚇。咁如果我知道佢嗰個 IPO， 我都應該會買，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我做 IT 啦。咁其實我都會有投資一啲嘅科技公司嘅。咁即係當然我講緊科技公司，唔係 Apple， 唔係 Amazon 嗰啲咁樣大嘅科技公司啦。咁我其實投資嗰啲科技公司，可能你都未必聽過。咁有機會再講啦嚇，即係我投資，即係我因為我都唔係做投資，或者係好似阿 R 君或者阿 Sheffin 咁樣做投資，即係全職咁去做。咁其實如果對於我嚟講，我投資股要研究又好嘥時間。咁我都係會只會投資我聽過嘅嘢，或者喺我個範圍裏邊我所認識嘅嘢啦。咁所以我通常投資都會投資一啲 IT 嘅公司。咁如果有興趣，大家想知道，我都可以分享一下。咁唔係今日講啦，或者即係我個實倉啊 ，IT 實倉係點樣咧 ？Alan 嘅實倉係點樣咧？咁我都可以唔介意同大家分享一下。咁當然我實倉同大師嘅實倉就固然係冇咁吸引啦，我相信。咁我可以有時間可以講一下。咁喺完之前咧，我都爭啲唔記得咗，就係答翻一位網友另一個問題啊。咁佢
個問題就咁樣嘅，佢又問我哋啦，因為我唔記得係邊個節目啦，咁就佢又問我哋一個問題就係咧，佢問我哋喺嗰啲 browser， 佢見到我 browser 上邊咧嗰個有啲 plug in 啊，啲 Chrome， 因為我用 Chrome 咯 browser， 咁佢見到佢 plug in 究竟係咩嚟嘅咧咁樣，佢想我介紹一下咁樣，咁我都唔緊要，我介紹一下嘅，其實都唔係好特別啦。咁但係其實呢、這個因為呢一個 account 咧係公司 account 嚟嘅，咁其實個嗰啲 plug in 咧都係 for 工作嘅用途，咁我大概講一下啦，唔係一個好秘密嘅嘢。咁譬如我想講下呢一個啦，呢、這個叫 MetaMask 啦。咁如果你投資開呢個以太幣，應該知係咩啦。咁其實佢就係一個以太幣嘅一個 wallet 嚟嘅，咁一個銀錢包啦。咁佢係主要可以儲以太幣啦，同埋同以太坊有關嘅虛擬貨幣。咁譬如 USDC 啦，或者係 Uniswap 啦等等，咁同埋以太坊嗰啲有關貨幣都可以用呢個錢包。咁佢個好處咧就係佢係佢好多年噶啦，咁同埋佢都幾穩陣嘅，同埋佢好處就可以擺喺as a plug in 喺嗰個browser 上邊啦。咁只要你嗰、那個電腦你唔係俾其他人用嘅話咧，咁其實都幾穩陣嘅，因為其實佢唔會儲低一啲譬如一啲 seed phrase 啦喺佢 server， 因為其實佢冇 server 嘅，佢只係純粹 software。咁所有嘅資料咧都係儲喺你嘅電腦裏邊。咁只要你部電腦係 secure 嘅話咧，咁其實都好穩陣嘅呢只嘢都。咁當然，如果你部電腦係唔 secure 嘅，咁就好多嘢都唔穩陣。咁第二個 plugin 我想share 嘅就係呢一個啦。咁呢一個咧其實就唔係我用嘅，主要係 Calvin God 用嘅。咁其實我嚟做咩咧？就係、是、可以咧將你電腦上面嗰個畫面去錄低佢。咁因為點解 Calvin God 會用咧？因為如果你有睇《神父財記》嘅話咧，其實佢就唔好出樣嘅，佢個樣咧就只要擺喺唔知右上角定右下角咁樣。雖然咁靚仔啊，曬肉。咁佢主要嗰個畫面 ，Calvin God 主要嗰個畫面咧，其實真係開咗呢個 website.com， 即係 Daily Web 個網站啦，睇 Seekers 啦，咁同埋港交所嘅網站，咁誒睇啲通告咁樣。咁其實呢個 software 咧，或者呢個 plugin 咧，其實就可以將你個畫面錄低佢，你可以揀。譬如你有 voiceover 咧，可以加埋你自己個音啦，或者你想將個 system 同埋個麥都加埋落去，即係話個電腦播咩音樂，或者加埋你把聲落去，你都可以用呢個 software 咧去將個畫面錄低去，亦都可以加你自己嗰、那個譬如 webcam 落去咁樣。咁譬如打機啊，想錄嗰個畫面，你打機幾叻啊咁樣，可以用呢、這個。當然呢個比較簡單嘅那個用途用法上比較唔係咁複雜。咁呢個係 Calvin God 用嚟主要。咁點解會喺公司嗰部電腦裏面？咁呢個就係呢個 plugin 啦。咁另一個 plugin 咧，我想推介一下呢、這個，咁就係呢、這個叫 Dark Reader。咁咧就係咩嚟嘅咧？咁其實你如果見到我哋做加密情報站，或者你見到我哋開嗰啲網頁咧，你會發覺都黑掹掹嘅。咁因為我自己我寫曲啦，通常我寫曲都會開咗個 Dark Mode， 即係個底係黑色，然後啲字就係、是可能熒光綠啊，或者係白色啊咁樣。咁呢個 Dark Mode 嗱，順便講埋啦。其實亞洲電視咧，如果係想啟用嗰個 Dark Mode 咧，有一個叫暗黑模式嘅。咁其實你只要 switch 呢個咧，佢就會自動轉咗 Dark Mode。咁就係、是、因為有時我自己講 Dark Mode 睇得比較舒服啲，即係冇咁光。咁嗱，講翻呢個 plugin 先。呢、這個 plugin 咧叫 Dark Reader。咁其實佢嚟做乜嘢咧？其實咧就係話咧，如果你去一個網站，譬如去 Yahoo 咁樣啦 ，Yahoo 財經咁樣，咁 Yahoo 財經如果你冇記錯應該係白色噶嘛，可以白底噶嘛，咁你只要用咗呢個 plugin 咧，佢就會自動將嗰個網站咧變咗做 Dark Mode。咁同埋佢好聰明嘅整得，因為其實有時啲圖咧，譬如如果 icon 先算咧，如果你唔用 Dark Mode 嘅話咧，其實佢會係可能會睇唔到，因為可能個舉例嗰個掣係好本身是深色的黑色的，咁你用 Dark Mode 咪變黑色粒仔。如果佢會連圖都會 adjust 埋嘅，即係啲 icon 會 adjust 埋，圖片就唔會。咁譬如佢好處就係咧，如果你唔想用，你可以撳 off 啦，咁佢就會變翻佢正常嗰個畫面。咁你想用就變 on。又或者如果你唔想某一個網站係用 Dark Mode 嘅話咧，咁你只要整落去呢個backlist 啦，叫做 aside list， 咁佢就會自動將呢啲網站咧就唔會啟用呢個 Dark Mode 模式。咁就幾好用嘅，我覺得即係寫得幾好呢個 software。咁另外做咩 plugin 啊？仲有呢、這個嗱，呢、這個 plugin 係點樣咧？呢、這、一個咧
其實呢個就主要我哋咧係即係喺上邊可以用嚟寫嘢嘅呢個拍片。咁就點樣咧？譬如舉例啦，如果我想喺上邊圈一啲嘢啊，或者去畫條線啊咁樣啦，咁就我哋咁樣用。咁其實呢個功能，呢、這個 plugin 就主要係貨地喺用嗰個大電視嘅時候用咧，我要寫嘢喺上面。咁就呢、這個 plugin 就亦都唔使錢嘅。咁佢好處就係咧，你喺上面寫嘅嘢咧係會係會跟住喐嘅，因為有啲 plugin 咧佢圈完之後寫完之後咧，其實佢會唔喐啊。咁呢個會跟住喐，咁同埋你可以 take 個 snapshot 咧去 print 佢出嚟。咁你唔用，你想 delete 佢亦都好簡單 ，delete 佢咁就可以還原翻咁樣。啊，咁呢個就係呢個 plugin 啦。咁然後啊，仲有呢、這個。咁呢個係一個麥咁樣樣啦，我 refresh 先啦。咁呢一個好似麥咁樣係做咩咧？其實咧就係一個speech to text 嘅一個 plugin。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你如果想，因為有時我哋如果打字咧，會打得慢啊。咁我打中文都唔係打得好快啦，以前就打得好快，而家打得好慢。咁其實咧就你只要用佢嘅時候咧，就可以係你講啲乜嘢咧，就喺上邊就會出翻個字出嚟。咁譬如而家你見到我一路講緊嘢咧，佢就喺度出緊啲字。咁舉例啦，譬如如果我想 search 炒股密碼，咁我只要開咗呢個麥，炒股密碼，咁佢就打咗出嚟，咁我唔使打啦。咁然後 enter 咁樣，佢就會 search 啦咁樣。咁呢個係我公司啦，即係我哋亞洲電視嗰個 browser 用啦。咁我就答翻阿 Dan 呢個問題啦，佢問我啲 plugin 可唔可以介紹啊，咁我就介紹。咁其實我自己用嘅 plugin 係更加多嘅，即係我自己用嘅 plugin 係再多啲，咁有機會再講。咁我只不過介紹呢幾個都幾好用嘅，其實喺即係呢幾個 plugin， 咁我就係咯，咁我就今日差唔多啦，咁我見翻我先，係啊，見翻我啦，咁就係啦，咁啊節目到此為止，多謝大家。